動電梯一落嚟就係歷山餐廳，即係我哋今日呢個蒸魚咧，好好食啊！好似咧去飲嗰啲魚咁啊！唔該晒。我而家攞第2碗啊！哇！啲花膠、雞、羊肚粉，嗱，螺肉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大家好，我係 Lucky Star， 今日同大家開心分享假日嘅自助午餐。餐廳嘅名稱係歷山酒店，喺北角城市花園道32號歷山酒店大堂。去歷山餐廳都好方便，乘搭港鐵喺炮台山 B 出口。出咗去之後咧，就沿住左手邊。咁首先咧就揾惠康超市，然之後見到自動電梯上，沿住咧就會見到有行人天橋。行人天橋嘅指示，上到去咧，離遠已經見到有指示紅色箭嘴歷山酒店，跟住呢個指示行去就係㗎喇。好快又見到一個指示牌，使用自動電梯或者係升降機前往酒店。自動電梯落到嚟咧，我哋見到呢個平台。呢度就係歷山酒店啊！到咗平台嗰度，再落一層自動電梯，自動門一打開就係歷山餐廳 Cafe A。我哋屋企人裏邊咧有4位都係11月生日，我哋又一齊慶祝啦！今次咧我就揾咗香港歷山酒店裏邊嘅歷山餐廳，佢嘅生日月優惠咧就係2至6位咧就係送半磅蛋糕，7位以上咧就送1磅蛋糕。咁生日咧成人買5送1，不過我哋長者嘅人數就比較多，所以我哋就冇用呢個優惠。我哋嗰日用餐日期係11月15號。咁喺官網嗰度見到咧，11月16號前咧長者係有6折，打折咗之後咧，星期六嘅價錢係271個6，星期日咧就係310.4，咁而成人咧就係得7折嘅啫，打折咗之後咧就係374.4。以上嘅價錢咧已經係包加1服務費嘅。酒店嘅官方網址我放喺描述欄同埋留言欄俾大家參考啊！而家同大家一齊睇下餐廳嘅環境。如果嚟呢度食自助餐咧，可以早啲咁多嚟，周圍咧有好多位置咧可以打卡啦。入到去咧，啲天花吊燈好吸引，裏邊咧色調啊、格調，覺得佢好似好英國式咁。咁我上網睇咧，佢哋係話裝修係以維多利亞色彩，再加一啲現代嘅格調。如果4個人咧坐到呢個窗邊位咧，都好靚啊！上邊啲吊燈又係好靚，加上而家聖誕節咧有啲聖誕佈置，真係加重咗佢哋嘅格調啊！嚟到呢度咧，我係覺得有啲似係去咗澳門嘅酒店，因為澳門一啲酒店咧都係好似巴黎人啊，同埋威尼斯人啊，所有都係充滿金色啊。同埋佈置得好靚嘅，不過我哋忘記咧走去酒店大堂行啊！酒店大堂應該都係好靚㗎。嗰日咧下午都有人擺飲宴，好多人行嚟行去啊，所以咧只可以就住嚟影。呢度咧就係人哋擺宴會廳飲宴對出咧嗰啲凳。大約11點45分已經可以入座啦。用餐嘅時間係下午嘅12點至到2點半。而家首先咧就去睇下啲海鮮，有青口、蟹腳、
螺、海蝦、即開嘅生蠔，每人每次只可以攞3隻，係美國嘅生蠔嚟嘅。唔該晒。當日嘅生蠔咧都幾肥美嘅，新鮮。我有個姨甥仔犀利啊，食咗成差唔多20隻啊。我就比較鍾意食法國生蠔。冷盤食物，自選沙律菜，有乾果同埋果仁。啲乾果同埋果仁都幾好食。水牛芝士番茄、哈密瓜配巴馬火腿都唔錯。凍肉腸、火腿片都係凍肉腸。煙三文魚、紅菜頭沙律、薯仔沙律、泰式木瓜沙律、意粉沙律、茄子沙律、兩款烤肉、燒加拿大豬架、燒阿根廷安格斯肉眼牛扒。姨甥仔話件牛扒都唔錯，我試咗件豬架，覺得個肉質好食。嚟到呢個位置呢，有中式、西式、日式食物，阿根廷海鮮飯、大大隻蝦、青口、甜椒、蜆肉，廚師呢即場煮呢個飯啊！個味道都唔錯嘅。飯嘅隔離咧有燉湯、羊肚菌、花膠響螺燉雞湯。呢個湯好飲啊，細細杯，就好足料喺裡面嘅。初飲咧就唔係幾夠熱，咁我哋同廚師講聲，咁跟住晏啲出嚟嗰啲咧就好夠熱啦。夠熱嘅時候咧就更加好飲。每一杯咧佢都會放係有花膠，有好多圓肉，有雞肉，有羊肚菌，又有響螺，響螺好食啊！個味道咧燉得好好啊，好足料。如果大家會嚟試呢個自助餐咧，佢仍然有呢個湯咧，咁你睇下係咪覺得好似我講到咁好飲啊？我就覺得好好飲啦，屋企人都話好飲。跟住隔離咧就有啲雜錦壽司，有加州卷、甜蝦壽司、希靈魚壽司、三文魚壽司、魷魚壽司，款式真係唔少啊！而家啲壽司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好靚啊，啲飯唔會硬啊。哦，超級靚。OK，你又試下？好啊。刺身有甜蝦、赤貝、八爪魚、吞拿魚、三文魚，啲刺身都唔錯嘅。而家呢啲係西式嘅熱食，印式香苗、咖喱牛肉、
南瓜野菌忌廉汁意粉、煙肉芝士焗薯、燴牛、砵酒羊肚菌焗鱸魚柳，呢個幾好食。德國鹹豬手，呢款都可以嘅。橙尾龍蝦汁炒大蝦，呢度啲蝦咧幾好味嘅，爽同埋有蝦味。牛油同埋餐包，日式炸雜菜，同埋隔離嘅章魚小丸子，呢兩款嘅味道都係一般。你話咖喱牛腩同茄子都好味啊？係啊，好好食啊！唔怪得人亦得呢個咁多係咖喱啦。牛腩，呢個咖喱牛腩、茄子，茄子同佢一齊嘅，好味。好味。嚟到呢個中式熱食區咧，我哋覺得咧好似夜晚去咗飲宴嗰啲菜式啊，清蒸沙巴龍躉好大條，佢仲要咧係出完一條又一條，啲肉質都好好食。翠綠花枝蝦仁，啲花枝同蝦仁都好食。百花炸蟹鉗，呢個都可以。咕嚕肉脆皮黑毛豬，呢個都好食啊！呢個係黑毛豬肉啊，佢強調。豉油黃煎大蝦，佢又唔係煎得好香，但係隻蝦嘅質地都係好好嘅。上湯杞子蟲草花浸時蔬，呢個都唔錯。哇！呢款我最中意啊，就係野菌薑葱焗肉蟹，我好中意食蟹㗎。有白飯。西湯係蘑菇湯，中湯係節瓜湯。三家姐蘑菇湯好冇味啊？好味道啊！你不嚟睇下佢嘅稀結度。 OK 嘅，咁樣先啱。太結又唔好吃好味啊！好味。節瓜湯都味道都唔錯。百花炸蟹鉗咧都唔錯嘅，幾夠彈口。出邊嘅粉漿咧個味道我就覺得一般。呢個薑葱蟹咧好食啊！嗰啲野菌咧都好有味。嗰個蟹咧係唔算係好多肉，但係咧都係唔錯嘅。整體上咧佢嘅中式熱葷咧，我哋覺得即係好似去飲咯。啲款式啊，同埋佢哋用料都係好靚。呢個蒸魚咧好好食啊，好似咧去飲嗰啲魚咁啊，擺酒去飲嗰啲咧，個味道都好滑啊，魚質好滑啊。又到甜品、雪糕同埋飲品嘅時間啦！呢度甜品啦、飲品啦、雪糕嘅款式咧都唔少㗎喎，請大家一齊慢慢欣賞啦！呢度嘅甜品總括嚟講咧嘅味道都係唔錯嘅。呢個曲奇餅都好好食。呢款係佢哋自家製嘅朱古力，都唔錯。嚟到呢邊呢個櫃裏邊仲有好多布甸啊，有啲蛋糕。朱古力噴泉，
綠茶味嘅可麗餅。重要嘅時刻到咗啦！我哋嘅生日蛋糕出場啦！祝我哋4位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！唔該晒 Carol， 幫我哋切蛋糕，切得好靚，切得好叻。呢個呢就係餐廳送嘅蛋糕。我哋11月份有4位生日，咁我哋滿咗7個人，所以送1磅。蛋糕嘅味道唔錯，不過上邊嗰啲一粒粒嘅豬仔呢，就小心啦，可能唔好食啦，要有少少硬牙。muffin皮嘅雪糕呢，佢都有好多種口味。飲品呢度都好豐富啊，有果汁，又有紅酒、白酒任飲，有汽水。紅酒呢個牌子，白酒，有啤酒、可樂同埋雪碧。屋企人話咧，紅酒同白酒都好飲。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Have a nice day！